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P 嘅第19集，就係介紹呢個荃灣西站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下一站荃灣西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荃灣 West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美孚去荃灣西嗰段路程都比較長啦，咁中間要跨越荔景、葵芳、葵興同埋大窩口先去到荃灣嘅西面。但係其實荃灣西站係喺荃灣站嘅南面，唔係西面，都唔知點解。我哋呢都仲要行多一段路先到啊！美孚同荃灣西站真係隔好遠，次次呢行親呢段路呢都行到暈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嘅荃灣西啦，入站。咁我哋就嚟到呢個荃灣西站。咁荃灣西站就係用呢個紅色作為主色啦。咁呢個一號月台去屯門側式月台啦。咁望落去其實荃灣西站幾似外國地鐵嗰啲風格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上嚟啦。咁跟住呢，好似外國地鐵啲風格啦。荃灣西站。咁我哋睇完1號月台之後呢，就過對面睇下2號月台啦。咁2號月台呢，就係呢一個嘅紅磡方向啦。咁我而家行一行先。好，咁我哋呢個2號月台呢，就係呢個紅磡方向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紅色作為主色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上去啦。咁呢個就係洗手間啦，客務中心。咁我哋出閘啦。咁今次得2間店嘅啫，就係9000公壽司，好明顯抄愛回家個8000公，即係鰻魚壽司3件，玉子燒15蚊，抹茶雪糕加紅豆啊，綠茶紅豆雪糕啊，真係正啊！我諗起都想食。咁跟住就係波子汽水就6蚊啦。咁波子汽水就係有粒波子做個蓋，然之後落去，揾啲嘢落去啦。咁綠茶紅豆雪糕呢，就聽個名都想食啦。有時呢，仲會有啲海綿蛋糕粒添，我都想，好正。跟住間魚蛋店呢，就係呢個嘅細魚蛋啦，就5蚊一串啦。中魚蛋就10蚊一串啦，大魚蛋就20蚊一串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睇下 C 出口啦。咁 C 出口呢，就係呢現實世界翻新過嘅。咁C 出口，咁啲商店冇人投。咁其實呢度一出應該係嗰個海之戀定唔知咩Donkey啦。咁跟住呢度上嚟呢，就好似一邊係巴士總站，會全部改晒啦。咁呢個 D 出口啊，咁 D 出口就細好多嘅。咁D 出口行去係一個迴旋處。咁我哋跟住就睇下呢邊啦。E 出口，原來有一間店
美味小食呢，咁啊之前睇過噶啦，我唔翻睇啦。咁跟住意義出口啦。跟住 B 出口啦，咁啊冇乜特別嘅。嗰邊呢，唔知點解呢，我咁聰明呢，就博覽館站呢，就連住荃灣西啱博覽館站，你要好耐之後先會介紹㗎，咁而家唔睇住，唔知咩 logic 搞到咁啦。咁跟住呢，呢個 A 出口好似大啲。荃灣西站 A 出口就係咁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個荃灣西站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聽晚錦上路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小娜娜再見。